歡迎翻到嚟 Jimmy Snow Garage。今日咧，我做咗一樣我一路都好想去達成嘅一樣嘢，就係買一部可以看到 aluminum 嘅焊機啊！今次咧，我就揀咗呢一部喺 Amazon 上面咧最平同埋有好多 good rating 啲 YouTuber 有試過晒嘅呢一部焊機 AC/DC 焊機Yes Welder。咁咧呢部嘢就可以咧有呢個 AC current 就焊 aluminum。跟住咧就有呢個用腳控制嘅 foot pedal 啦，攞嚟控制呢個焊機嗰個 amperage。彈吉他嗰個娃娃 pedal。我買咗呢張咁嘅氣 Argon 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上面買160蚊，60個 cubic feet。我又再買咗個呢一個咁樣嘅 regulator 咁嘅嘢啦，咁佢就你打開呢度咧，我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咁如果係焊 aluminum 嘅話，啲人就話10到20之間。咁我開少少咧，係咁樣 hold 住就係啦。Several days later. Alright， 咁啊幾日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原來我買錯咗啦，都唔係買錯咗。其實呢部機咧，我以為佢可以 support 110伏啦，但係其實佢唔可以，佢淨係一部220嚟嘅啫。咁我喺屋企諗咗好多辦法，我都係冇辦法可以喺屋企有220伏嘅供電。咁所以咧，只能夠攞翻嚟公司啦，就用公司嘅呢個220伏嘅，成擔嘢搬晒翻嚟啦。咁就以後都喺公司焊 aluminum 噶啦。而家就開着部機咧，搞一搞 setting 先啦。就加啲 filling rod 啦。其實我應該練多啲先嘅，不過我唔知道自己睇緊乜嘢，咁我就唔會學人哋去做嗰啲咁樣嘅去喐㗎啦。都有啲樣啦，但係去到後面咧就皺皺地啦。Not too bad. Approximately 10 hours later. 今日嚟到第2日啦，今日咧就練習下，可能係咁樣焊兩塊一齊啦，或者係 L 咁樣焊啦。呢個第一個 pass 焊完出嚟係咁樣嘅喎，唔知點解。A little later。好啊，嚟到第3日嘅燒焊啦，咁咧今日咧就忍唔住啦，就想快啲攞個真嘢嚟試下。呢個係 cast aluminum 啦，咁呢個係新 aluminum 啦，咁呢兩個應該係好難 join together， 非常之有難度啊。今日就即管就試下啦。清潔好咗啦，咁唔知夠唔夠乾淨啦，不過 anyway 就試下啦。咁第一件事我會咧想試下咧填咗呢一，哇佢咧非常之污糟喎！我焊嘅時候已經聞到啲機油味係啊，放埋塊 plate 上去而家係咁嘅樣嘅，咁佢都冇突出嚟啊，都 OK 可以繼續做呢件事。好高難度啊呢件事。我都以為我自己已經抹得夠乾淨啦，點知你一焊落去咧，佢呢個 cast aluminum 一用上嚟咧，全部都係污糟黑晒咁樣，好難喎。
我想象中效果好喎。我而家咁樣夾住咗呢個咧，咁就佢就唔會喐啦。咁同埋呢個咁水平嘅話係比較容易焊咧，因為地心吸力嗰啲 well 會跌落去咯。咁而家咧就順勢就呢邊都咁樣焊埋啦。哇！如果你問我咧，第3日焊嘢嚟講咧，呢個係大成功。呢邊係第一邊開始咧就樣衰啲啦，呢度咧炸晒啊，另一邊咧就工整好多啦。咁啊，聽日再焊啦。最後咧呢一邊呢兩個位咧係非常之難焊嘅，因為嗰個支槍嘅角度好唔就手咯，篤唔到入去啦。咁就聽日再諗。The next day. 今日嚟到咧焊嘢嘅第4日啦。今日咧呢個位已經 set 好咗啦，咁我坐定喺呢度啦，咁我就可以 weld 一個咁樣由右到左咁樣好順咁樣 weld 過去啦。咁呢邊亦都係啦，又係咁樣夾住，跟住由右到左啦。哇！第4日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明顯嘅進步啊！啲嘢乾淨咗之後咧，就容易焊好多。同埋呢個 lap joint 咧比較容易咧，就兩邊溶咗就可以黐埋一齊，跟住你就開始 feel 嗰啲 material 入去，就 feel 到尾。3 days later. 第6日啦，咁咧今日就埋尾咯喎，因為上個禮拜就已經基本上就全部都焊好晒啦，咁咧就剩翻呢一個好鬼死唔就手嘅位。今日張台咧就 set up 成咁樣夾住，咁就方便支槍就指入去。That's pretty good actually. OK， 咁啊最難呢個位咧我就冇影到啊，咁但係咧我 instead of 咧喺度用個 filler rod 去懟入去咧，我就直接用咗上面呢塊用落去黐咗落下面嗰塊嗰度，咁而家就咁樣咯。Good。就係咁樣就搞掂咗我第一個TIG welding 嘅 project 啦。咁係真係好唔完美㗎啦。咁但係我焊咗幾日，我就走去做一個咁高難度嘅嘢。高難度嗰個位喺邊度咧？高難度嗰個位係因為污糟嘅 aluminum 同埋新鮮嘅 aluminum 要焊埋一齊咧，同埋嗰個 M 要好大先可以推得喐，用到啲 aluminum 咯。係啦，咁我都係鼓勵大家去試新嘢啦。咁即係無論你個結果出嚟係唔係好好都好啦，咁冇理由我第一次焊嘢就 stack time 㗎嘛，冇可能㗎嘛。咁以後要 keep on practicing 啦。但今次咁樣去買呢一個 set up 去做呢個嘢係一個 good start 啦，完成咗一個我好想做到嘅嘢啦。今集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咧就下一集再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